照見五蘊皆空，知道咧五蘊自性。咩叫五蘊啊？喺佛教呢個專有名詞啊，原來係講述一切眾生都有嘅五種嘅功能，蘊即係蘊藏嘅功能，又叫五陰。陰意思咩？陰暗你睇唔到嘅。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識叫做五陰或者叫五蘊。呢五種嘅隱蔽功能咧，我哋人人都有嘅，就係你嘅眼睇到外間嘅色相世界，即係你有個主體，於是乎你有個受蘊係接受到有 object 有 subject object 咁，即係主體受體咁解啦嚇。因為我哋有呢個身體，有呢個觀念，於是乎呢個意識就知道出邊有境界叫做色，跟住就受嘅意思係咩？感受。你見到未必有感受嘅喎，譬如舉個例，你見到我啊，你見唔見呢度有部攝影機啊？有噶，但係錄影機對你嚟講冇乜感受嘅。嗱，我講嘅説話對你嚟講可能有感受，所以你知未必有感受嘅。嗱，知只係知啫，受就叫做覺啦，有感覺。受即係我會有選擇性嘅，我產生中意唔中意，選擇性嘅有感覺。識受。於是乎就有產生思維，因為我有感受咯，我就諗下講得啱唔啱咧？幾好喎！啲嘢好食喎！呢度幾舒服喎！呢度好悶喎！諸如此類，你會有個結論出嚟，有想啦，有想咧就決定你嘅行為啦。如果你個想都冇嘅話，你冇行為嘅。譬如話，通常我哋人咧得兩種，眾生有得兩種選擇，第一就係中意，第二就係唔中意。因為中意唔中意你先有行為嘅，你試下又冇中意又冇唔中意，你會唔會有行為啊？喂，你而家去街啦咁，去邊啊？你都冇諗住去街係嘛？哇！你好熱喎，你唔覺得咩？因為我哋有感受，於是乎就有行為。唔中意嘅你就會避開，或者係消滅唔想見到嘅嘢，唔想聽到嘅，要佢消失。你唔會話我唔中意我唔攞啦咁，唔係，你淨係想避開佢嘅。你中意嗰啲會點啊？咁就犀利啦！你就千方百計，好想留耐啲、黐耐啲，甚至乎據為己有，啱唔啱啊？就於是乎有行蘊，咁啊就將呢個過程當中記喺個識田，叫做識蘊，啱唔啱啊？識、受、想、行、識，嗱，所有眾生都係俾呢五樣嘢帶住。咁而我哋一般人呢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，我哋個識。原來有眼耳鼻舌身意識係嘛？係咪有個叫做末那識？咁喺佛教當中有個叫阿賴耶識，阿賴耶識就種子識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人咧，其實一般嚟講咧，所有眾生動物都係啊，佢唔係俾前六識帶嘅，原來佢係俾第七識帶嘅，叫潛意識。我嚟過呢度，我記得啦。咁你下次就我一食齋我就上嚟呢度啦咁。呢個經聽喎，我知道一講我就諗起呢度啦。仲有你日日行路、揸車、食飯，係咪已經慣咗啦？你使乜諗啊？咦，嗰啲啖飯我要咬10啖咁，你會唔會咁諗嘅喎？你好自然就夠時間就吞嘅啦。嗱，原來我哋每一個人呢係跟一個叫習氣、習慣氣息嘅，個個都係嘅。當我哋嘅習慣一培養到錯嘅習慣呢，對唔住，你俾佢綁住。你習慣啲好嘅嘢呢，你又會俾個好嘅習慣纏住你嘅喎。嗱，一樣嘅。原來我哋五蘊呢，識、受、想、行、識嘅呢5種嘅關聯呢，係鎖住晒我哋宇宙虛空所有有生命、有知覺嘅眾生。五蘊，我哋一般人都係俾五蘊所牽纏嘅。你諗下所有嘅嘢，我哋日日咁辛苦揾錢、揾食、供樓、供車供書教學有好多心頭好，我又想去旅行嘅咩？全部不離五蘊。但係佢話照見五蘊皆空，大家諗下呢個係咩意思？有好多人呢誤以為心經就教人哋修行打坐。我而家呢要照見自己反觀照自己嘅五蘊。我而家五蘊空空空空空空。有冇人咁樣修行呢？我覺得係有嘅喎。即係佢修定禪定啊嘛，禪定啊，你睇下自己空咗佢。咁佢五蘊做緊咩嘢呢？
五蘊做緊五蘊皆空，係咪做緊嘢啊？咁既然空，你仲有咩好做咧？係咪啱先？嗱，記住唔係咁噶。如果你咁樣去打眼觀鼻，鼻觀心啊，靜耳聽威音啊，聽下心跳，呼吸靜，空。你以為咁係真係五蘊皆空？唔係咁解嘅。佛經講呢個五蘊皆空，因為結合係佛菩薩發願去度眾生嗰陣，佢係配合緊度眾生行為嘅時候，照見五蘊皆空，唔係喺個人打坐嘅時候照見五蘊皆空，唔係啊。所以好多人外道，咩叫外道啊？外道係永遠用個五蘊去學嘢。我哋讀書，我哋凡夫，你學嘢啦咁啊，俾心機學，係咪用自己嘅五蘊去累積好多經驗，去產生自己嘅見解，跟住記低落嚟？咁呢個係咪我嘅嘢呢？自己梗有嘢把持噶嘛。嗱，喺呢個基礎叫凡夫。如果外道，我要學咩術法啊，練咩咒啊，咩變化，我哋做咩境界啊，禪定咩高度啊？你呢個五蘊仲係追緊境嘅，叫做外道。乜嘢叫五蘊皆空？問翻下你，10年前你做嘢唔好話10年前啦，人生當中你試過好開心未？試過，諗翻啲開心嘢。試過好慘未？試過好慘。試過好成功未？試過好失敗未？試過俾人讚未？試過俾人鬧未？試過受辱未？你而家諗翻，係咪只係一個過程？咁我想問你，邊個五蘊係真？嗱，我哋嘅知覺就俾我哋呢個軀體嘅際遇咧，去綁住。咁我哋嘅軀體嘅際遇係俾邊個做出嚟？係原來呢個軀體自己所做嘅因果業力，善啊惡啊咁組成嘅。咁就惡性循環，你綁我，我綁你，你綁我，我綁你，咁就困咗無量百千萬億劫，常喺呢個宇宙不生滅嘅知覺淨海當中，妄見如幻嘅生死，呢個就凡夫啦。所以《楞嚴經》講背住覺悟，合住塵勞，即名凡夫；背住塵勞，合住覺悟，即名諸佛，就係咁解。咁金剛般若嘅定義點？尤其行深般若波羅蜜多，點解會照見五蘊皆空？就係我知道我過去嘅五蘊不真實。我而家你而家見到我，而家見到你，咁呢個五蘊係有反應嘅喎，知道係業力因緣嘅顯現，一陣又變嘅，3個鐘頭又冇咗嘅。係喎，咁你諗翻，你試下咯喎，你試喺10年後諗翻今日，即係更加係夢一樣啦。所以我好多時候咧勸人哋咧，有啲人我諗唔通，哎呀我唔放過佢，咁對我啊諸如此類。你當時梗係唔放過啦。你諗翻你細路仔俾人呃咗你一沓公仔紙嗰陣，你咪好興；俾人呃咗你一沓波子嗰陣，你咪好嬲。咁而家你會唔會嬲？笑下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會明白一樣嘢，當時嘅人個心一住咗當中咧，自殺都有份啊！啱唔啱啊？殺人放火為1毫子都得啊！你事後諗下就好後悔。點解咧？因為個心住咗落去。嗱，呢個咧五蘊執境當真，執假作實，轉咗落去唔掹唔出嚟嘅，叫做痴。我哋講話呢個人黐咗線嚟咁，點解啊？佢受咗個打擊，俾嗰樣嘢困住，個精神轉咗裏邊掹唔翻出嚟。我失戀啦，我失敗啊，我炒窿股票，我炒窿樓啊，我冇希望啦，我死啦，我死啦！佢轉咗裏邊掹唔翻出嚟，咁咪黐咗咯。佢掹乜出嚟就唔黐噶咯。所以佛法教我哋咩？離痴，常常安住呢種智慧。佛教係講覺悟同埋智慧。有智慧常在覺悟嘅人，先可以叫醒人啊！啱唔啱啊？如果你都迷埋，你點叫醒人啊？所以菩薩必須要常覺不迷，安住金剛般若，照見五蘊皆空，就係知道過去嘅五蘊、今日嘅五蘊、聽日嘅五蘊，冇一個五蘊嘅感受係真實，皆是幻化。但係你嘅知覺係存在，冇知覺你冇反應㗎嚇。嗱，呢個知覺先係真，反應原來係妄想，亦都合翻釋迦如來喺菩提樹下覺悟嗰陣，佢講一句：當佢圓滿成佛嗰陣，佢要救一切眾生，我要揾解救一切眾生嘅方法。跟住佢揾到啦，佢就話：奇哉奇哉，真係奇怪！大地眾生皆具如來智慧德相，
原來個個都有如來不生不滅嘅智慧，點解顯現唔到啊？皆因妄想執着，妄想自己執着自己就唔現現啦。若離妄想執着，則無師智，自然智就會顯現，唔使學㗎，冇老師教，你本有㗎嘛，你個知覺本來喺度㗎，唔使學，不增不減，不生不滅啊，冇不垢不淨，冇嘢整得污糟你嘅知覺㗎。不過你妄執咁解啫喎。嗱，留意下呢一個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呢，佢係照見到一切自我嘅五蘊嘅感受，全部係幻化。